家好，又到驚犬美食時間。今日驚犬同大家去蘇澳區同朋友 Happy Hour。呢度雖然位於蘇澳區，但係就唔係最旺嗰邊，有少少偏僻。我兩位朋友都花咗啲時間先揾到。7點前仲係 Happy Hour， 呢個係佢嘅 drink menu。我等緊朋友嘅時候，侍應經常會問下需唔需要點嘢飲，太過熱情。等到朋友嚟到，我哋先叫3杯酒精飲品。食物方面，我哋叫咗呢個三文魚批，但係同我哋印象中嘅批有啲分別，佢似醬料多啲。跟住有呢個腸仔酥皮卷，呢個酥皮好脆，味道唔錯。其實佢有3嚿嘅，我哋拎到最後一嚿，先記得影相。呢一個薯條係好粗身嗰種，有少少脆，但太過飽肚。到我哋嘅主菜牛扒，我哋叫咗 medium， 但係出到嚟有啲 overcooked， 好難咬。最後我哋叫咗個 chocolate brownie， 呢個味道唔錯。總括嚟講，呢間餐廳好啱3、5知己過嚟飲杯酒食下小食。驚犬誠意為大家介紹唔同地方嘅美食，希望大家支持，請大家訂閱、讚好同分享我哋嘅頻道，下次見。